大家是几咁深爱香港呢个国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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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香港呢个国家。喂喂 ，hello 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2024年9月2日，城大教授啊，呢个系李显华，就话说竟然触发咗，哇，仲要系国安添，好得闲啊吓，用呢个煽惑罪，估唔到啊吓，对经济有影响嗰啲包括恶意流标、恶意低价、恶意执笠、恶意裁员啦，郑雁雄就继续怠工，咁呢单点解呢？可能因为佢识普通话啦。我唔系讲教授识普通话，而系由呢个网红啊李老师，不是李老师就转贴咗李显华教授吓嘅嗰个最后的书信，咁所以引嚟当局注意啊，可能咁啊违法悲观啊，所以佢就依法拘捕嗰啲啦，即系你悲观你唔合法，所以咪话咯，咁系因为你悲观睇唔到由治及兴嘅好处啊。话说香港城市大学建筑系土木工程系教授。嗱，呢好难得啊，理科出身噶嘛，因为李显华教授25号8月中午12时，哇，大佬呢午时嚟噶，咁可能佢就冇呢啲啦。但系古时候啊，我哋话推出午门用午时，就因为烈日当空啊嘛，系嗰啲皇帝惊人哋冤魂啊，咁所以咧先至喺午门最正气嘅地方去进行呢啲咁样嘅行为噶吓。Anyway， 就喺港铁九龙塘站，即系城大对出啦，2号月台。咁嗰度好开扬下嘅，咁大家都知咩事啦，就唔喺呢度讲啦。总之就喺路轨嗰度，咁跟住地铁咁样啦吓。咁根据社交媒体嘅转贴，就系讲到由19年开始，就冇一日系快乐嘅。而嗰一幅图片就系教授生前朋友圈入边嗰个截图。咁佢系即系呢封书信就话啦，引用 Beyond 嘅歌词，同埋讲到89年时候嘅坦克啊，咁系无以嗰种咁样嘅状态咁话嘅。教授嘅扬名系呢个 Danny， 11月21日出生，天蝎座啊，58岁，就喺英国 University of Faith 嗰度取得建造学工程学嘅学士。其实呢啲应该移民英国噶，佢英国攞噶嘛嗰个。97年城市大学嗰度取得博士学位啊，话5年后嘅事啫。跟住就不断喺城大嗰度就做研究员。2000年开始任职助理教授。话说佢系患有一啲 depression， 亦都同妻子讲过啊，有呢个工作压力等等。咁当其时亦交代咗俾自己嘅妻子听，话自己个银包咧遗留喺的士上边啊，用短信联络。交代当时咧就喺九龙塘站，咁唔知点解啊吓，将银包遗留喺的士上边，系即系想妻子去搵嗰架的士，定系想去九龙塘站咧？唔明白。咁现场咧系有最后的书信啊，同埋行山杖，仲有随身物品。咁点解会有行山杖呢？咁同埋呢单嘢系咪绝对系假呢？即系好多人就话41岁男子同埋嗰名女子啊嘛，唔一定噶，可能可以系李显华教授即系惊有人篡改佢内容俾人哋对咁样噶嘛，咁啊可以做一个 validation。咁而家冇啦吓，史无对证啊，即系所有消息都封锁咗。咁原因就系可能刺激到当局嘅神经，就算啊真系阿显华教授咧向可能10个人啦 ，let's say 就俾过呢封书信佢嘅时候，佢哋都唔敢公布啦，即系除非身在海外。所以日后啊吓，如果都系谂住啊同李显华教授一样嘅时候咧，即系至少你封书信要传送俾海外嘅人，即系呢点记得啦。如果唔系，你冇得 valid 地啊。呢个第一点，第二点就当然系何必咧？系咪啊？一笪地方带给你痛苦，咁啊去另一笪地方啦，佢条件优厚啊，有教授有高等学历，系咪大把国家可以啊？咁同埋贴文嘅内容系喺微信朋友圈嗰度噶噃，咁亦都奇怪啦，系咪？如果要伪造都唔会揾微信啦，你知道噶嘛？做嘢做全套，当其时贴文系咁写嘅，一个关于个人嘅小宣布。当拆到呢个条文时候啦，即系佢已经不在离开四大嘅嗰日啦，刚好就系基本法23条尘埃落定，天空灰蒙蒙啊！咩为之四大啊 ？Big Four 啊，呢个系
唔明白，冲住呢句有机会呢就唔系真確嘅。冇理由㗎嘛，四大即系咩啫 ?Big Four 啊，会计啊，佢唔系会计㗎嘛。咁啊即系话你唔知佢系成大嘅，淨系知大學教授，咁然之后就諗住港大、中大、科大、理大咁样啦，结果系成大㗎，唔好意思。即系我会咁样睇，我哋呢啲好公平好客观嘅。咁啊19年春天风波开始，每日真正快乐诸如此类嗰啲啦。今回啦就讲緊8月30号呢、这个蔡展鹏李桂华啊，唔知啦，即系佢而家嗰啲冇名嘅国安大公啊，就去嗰度揾到一男一女啊，就话检获嘅证物系灯箱、电子通讯工具，咁啊涉嫌发布虚假信息啊，就系、是、李显华教授嘅书信，咁系当成涉嫌啊煽动他人啊，引起对中央同港府嘅憎恨，你会唔会噶？即系每一天快乐都会噶，即系入边好似完全系冇香港政府四个字嘅，咁就因为太悲观啦，都系嗰句系咪违法悲观啦？你系需要依法乐观噶嘛，悲观就唔合法，又一次证明咗系嘛，所以大家又唔好咁悲观啊，都讲过。咁同埋即系如果真系啦，你见到嗰个灵活度咧系好低嘅，佢咧任何嘅本地嘅真又好假又好咧，佢都会全速处理，以免蔓延等等嘅事。咁但系冇嘅噃，仍然系市民咧不敢怒不敢言啊。唔可以敢怒不敢言嘅，因为要不敢怒。如果你显现到啊有噶，佢咧有嗰啲即系脑电波监察器，跟住睇你表情啊嘛。咁如果啦，你唔开心各样嘅时候咧，啲啲冇错啊，咁啊违法咁样嘅，呢、这个违法悲观，你咪好似嗰啲再教育型咁款啦啊，黐住嗰啲脑电波监察器，跟住睇下悲观定系乐观，咁俾啲相啊，然之后就训练到有个心理反应咁样嘅。咁而家只不过系大规模。批发式咁样做咁解。话说啦，被捕拿者系41岁男性散工，证物系灯箱，即系类似太子站鲜花嘅啫。8月31号即系啲市民去纪念呢件事。诶、迟下你咪话西方都可能㗎，啲和平纪念日你摆嗰啲 popping 花咁样，即系你睇下嘅啫。马克 A 呀、操控咗一个国家嘅时候就会咁㗎啦。咁英国已经系冇得搞㗎啦，咁大家就睇下美国咁样啦。可能一个个嘅咋，跟住有贺妈上台咁样，好犀利噶，我从来都唔会低估呢个马克 A 嘅力量。至于28岁嘅女事主咧，据闻就系原因系转贴嘅啫。啊，呢篇嘢，不过真系乜转贴最后的书信都会有事噶。啊，因为佢冇话啊嘛，许觉得啦吓，一切系以许觉得作为立法嘅标准嘅。咁佢觉得你会先受，咁就先受噶啦。呢个系许觉得咯，唔系许觉得系咩啊？即系如果日日睇东。东方大旗手，你都可以见到香港几屎淋尿赖噶啦，听唔足共全党屎清光啊！咁但系啦，啊佢又冇噶嘛吓，咁、啊、所以都系揾人嚟捉。东方呢又攞 permit 啊，唔惊嘅，所以啊引用嘅时候最好引用翻东方啊吓，呢啲先叫高级黑啊嘛，东方嗰啲先厉害嘅，静海喉路线搞到佢咧啲经济，你见唔见到啊？一沉八踩，仲日日唱衰佢，越唱啊越衰，冇得搞啊！正宗认证啊呢啲吓。好啦，话说啊，有呢个现场搜获绵羊仔、哦，即系识踩电单车、哦，犀利、哦。男仔身穿灰色 T 恤、黑色短裤啊，脚踢红色拖鞋，人字拖啦，真系系嘛。咁但系其实打开电单车嘅时候，就系搵到电单车头盔嘅啫，咁啊有胶手套咁解嘅啫。至于城大方面啊，佢就呼吁啦，社会切勿轻信网上嘅传言，同埋咧支持呢个守法循规，事件交由执法部。部门处理等等噶吓，咁所以大家守法循规，就避免咧发布一啲悲观嘅内容啊，要依法乐观，违法悲观噶吓。撇除真与假啊，不论啦吓，咁大家又听下呢一句啦，到底啊，即系又撇除政见啦，你咩颜色都好啦，到底唔系啊嘛，系啊嘛，即系层楼900万跌到600万，好开心啊咁样啊，唔清楚啦，咁你又听下呢句，到底你认同几多啦？最后书信指2019年春天那场风波开始，其实系应该系夏天。
天㗎吓，因为係六月啦嘛。自己没有一天是真正快乐的，哎，反而呢呢、這个就有机会真少少喎，因为点解呀，佢搞唔清楚年月日。咁李教授嗰啲似乎就唔係非常参与㗎，但係呢就 feel 到嗰种 depress 喎，係好现代 rap 咁款㗎，真又好假又好啦。咁另外啦，有呢句就係、是、对于香港的明天不再有任何期待呀。咁呢个就有为汤敏亮嗰啲啦，大阳春啦嘛，会大减息啦嘛。咁冇㗎喎，即使係可能係蓝精灵咁款啦，佢哋呀对于楼价复兴嘅希望又有多少呢，係咪又会唔会有期待呢？不妨呀、啊、问下阿汤敏亮阿萧永清啊，佢哋都有嘅，都叫人买楼嘅。咁你又问下个90后啊，嗰、那个嘛两分钟已经决定买入洪水桥，而家会唔会对明天有期待咁样，你问下佢。如果啦一旦答系冇期待啊，失望，咁啊呢、這个叫违法悲观啊，咁当局就可以将佢消灭其家族啊，咁样咯，就系、是、咁样样。好，今日讲到呢度。